大家好，大家好，又係我啊！咦，今日就喂，打爛咗自己啲嘢添。咁今日呢，又翻嚟啦。咁我之前呢，就已經做咗好多嘢啦，跟住就之前上次就整到掘礦嘅，咁而家就唔止掘礦啦。咁離遠望你望到，咦，好似有兩道門啊！地獄門啊，冇錯。咁有少少意外啦，其實就唔止兩道門嘅。咁呢度就因為之前呢，俾飄飄就打爛咗地下道門，咁我諗就淋熄佢啦。就開個第二道門啊，點知就搞錯啲嘢，就撻唔翻着道門啦。咁仲整多幾粒添。跟住呢度呢個試驗品失敗，我諗緊可唔可以兩格高，發覺係唔得噶啦，真係冇乜點起個條門。咁最後飄飄即係整翻道新門啦。咁地獄嗰度就係咁啦，或者落去睇一睇啦，落去咯。好。哇！頂，會唔會係咁啊 ？respawn 先，點會？咩事啊？點解會？咦？我又唔記得咗。咦？點解冇晒手腳腳咁嘅喂？好，我搞一搞佢先，轉頭再翻嚟啊！好，我又翻嚟啦。原來頭先唔覺意撳咗 F1，咁就冇嗰啲嘢啦，即係收埋咗個呢嚿嘢啦。咁我開翻着佢啦。哇！真係地獄門好危險啊！呢個世界果然地好危險啊！一入去竟然有隻 Creeper 喺度炸死咗我。好，咁好啦。哇！咩事？點解落到嚟就着火嘅喂？我仲真係咩事？係咪？邪呢啲咩嚟噶？有隻地獄咩家伙嚟噶？打完都唔知咩嚟添。好，咁你見到我呢度啦，全部係 compressor cobblestone 嚟嘅，你就明白之前呢，我就成道門呢，就俾飄飄打到爛晒，即係入都入唔返去啊！哇！你睇下幾多 dead point 喺度，你就知咩事啦。哦，出乜鬼啊呢度？咁呢度就道門啦，以前道門啦。頭先我落嚟就係行呢道門嘅，但係就 unfortunately 又俾今次係俾 Creeper 炸爛咗呢道門。總之次次都唔放好嘢呢度。咁我之前呢，就喺度掘咗啲礦啦。咁又對付過，我好驚，點睇有冇飄飄先？飄飄即係地獄水母啊！咁係啦，咁就掘嗰啲嘢啦，都行咗唔係好遠啫，都係呢度附近啲 dead point 嗰度呢。咁攞少少石英嗰啲嘢嘅。咁我而家翻去先啦。好，呢度翻嚟呢，就有啲麻煩啦，因為唔知點解佢道門就生咗去第二度啦，咁所以呢，就搞到我好煩啊！哎呀，跳尾咗添，唔緊要 ，respawn 嘅，係你見到啲嘢唔跌嘅，因為為咗我方便起見啦，我就冇跌到嘢嘅。咁另外你有留意到？你望喺呢度，點解會有個 obsidian 喺度嘅？係啦，我唔覺意呢，即係攞住 obsidian，即係攞住呢嚿嘢喺度，咁樣一嘢 kick 咗落去啦，諗住開箱嘅時候就黐 obsidian喺度。咁你問下點解我咁多道門啊嗰啲嘢唔插翻去呢？其實我係冇晒鑽石嘅，係真嘅，我冇晒鑽石。即係我上次咪有3粒鑽石整完啲嘢嘅，咁其實呢，我就真係乜鑽石都冇晒啦，即係掘唔到啊！你見我做咗咁多嘢啦，其實呢，我就掘
即係已經掘咗好多，又缺住咗添。我掘咗好多嘢喺度啦。咦，有貓貓喺度啊！我可以俾條魚佢哋餵啊。咁其實呢，我就之前我咪係咁落個礦坑度轉落去嘅。咁其實呢，我就整咗個新嘅落腳點啦。咁就係首先就咁一條樓梯喺嗰個位落，喺嗰個位上返嚟啫，即係上次掘礦嗰位上返嚟嘅。咁呢，其實我就已經掘咗好多嘢噶啦。哇！你一落到嚟望呢度一個窿，OK， 係我又整個樓梯落去啦。因為呢個咩啊嘛，咁呢度有一個窿，呢個窿就上次嗰個啦，係咪？咁所以呢，你就見到我呢，就其實呢，就已經好努力去掘嘢噶啦。咁啊，呢啲石就未攞返上去啦。即係掘咗3個窿嘅啫，其實我都仲未掘到鑽石嘅，係啦。咁下面呢，就你見到咁多水呢，我就係發現咗有石油啦，同埋有水源嘅。咁一掘落去之後就發覺，就搞到一劈嘅咁啦。咁可能遲啲我就落去起翻個泵啊，整啲石油啦。咁我個 My Factory 呢度，即係呢嚿嘢呢，我又真係又冇乜，即係冇乜寫program 啊，即係冇乜寫程式，我都係就咁直接move up 1啦。咁我睇翻先，唔通我又搞錯咗啲 program？ 唔係 turn， 唔係 copy， 係 go up 1，係啦。咁呢，我就會繼續呢，就用呢嚿嘢去掘多啲嘢啦。咁始終我都覺得唔順且，點解？喂，點解會咁㗎？真係冇嘢喎，即係完全係點解冇鑽石？即係好老實咁講，金都唔多，淨係掘到好多 copper 啊嗰啲嘢，咁其實都重要嘅。其實我最主要都想掘翻10幾粒鑽石，我先起到 Quarry 嗰個最安全嘅嘢。我都覺得喂，搞錯，掘咁耐都冇，都有啲不太開心啊！好，咁我用啲最原始嘅方法，令到部機向前行。咁我頭先叫佢行咗13格啦。咁呢，所以呢，我就要跟住佢行13格開始做嘢啦。冇計啦，我懶啊。因為有啲人呢就教，我上網有睇過嘅。咁有啲就話寫 program 啦，咁我又懶，唔想寫 program，咁就是但叫佢，即係是但叫佢做嘢就算啦。好，咁我就 go down 1，跟住就 turn right。咁頭先 turn left 嘅。Turn right。好，咁呢度就掘入少少。你知我做咩嘅係咪？咁我就搬個箱過嚟啦。呢棟地好危險啊！我有冇啲好彩？雞蛋唔要啊！咁呢，總之如果喺咁都栽得晒，所有嘢都非常之好。
yellow 唔要啦，唉，我都唔係想要呢啲，講呢啲啫。好，跟住呢，我而家就execute。好，咁佢就繼續掘啦，咁我就我都要準備少少嘢嘅，因為之前呢，我自己呢就會有哇就可能會整啲嘢啦，即係整啲火把喺度啊，或者整啲水喺度呢，就方便我監察佢嘅存在價值嘅。因為始終都擔心佢冇電啊，sorry 唔係冇電，係冇煤嘅。咁你叫我頭先就唔 check 嘢嘅，我懶啫。居然心不在焉咁啊，係咁做錯嘢。好，咁我就掘到去最尾。我都好驚呢度可能會生怪，不過都冇計啦。咦？好，咁就由得佢喺度掘下先啦。咁可能呢，我就要整部抽油機，因為呢度嘅正下方呢係有個油田喺度嘅。咁我都諗住一陣間就落去搞埋個油田嘅，係啦。咁呢，最快翻去嘅方法就係咁啦。Respawn， yeah，I'm back 咁啊。呢堆呢，我多數呢就會整做 compactor stone 啦。跟住可能有人問點解你唔整compressor？ 係呢個 mod 好似係有嘅，不過呢，我好似未夠材料去整佢嘅，咁所以呢，我又真係做唔到嘢住。跟住有人話：咁你明明咁多嚿磚都64，點解唔就咁擺落去呢？係我蠢嘅，所以而家你見我係轉翻咁樣擺緊落去嘅。咁最緊要啦，我都係點解會 compactor stone 呢？就因為太多石啦，啲石真係石破天驚地多啊！你不可能去即係有咁多位去處理晒佢。咁我又未整嗰啲，即係其實你知啦，啲 item 得啊，嗰啲嘢哇搏上嚟啲 item 得，我諗都攞咗我條老命噶啦，深信會攞咗我條老命，因為實在沒有咁多資源去而家做咁多嘢住先。咁呢，我又會整埋佢做 double compactor stone， 哇係咪好勁呢？再 double 完就係triple， 冇錯。跟住呢，你又可以望下呢邊，我又可能繼續整埋呢個 double 佢啦。跟住就有3粒 double， 跟住你望下呢度，你就知其實唔止 double 嘅。我呢就基本上 triple 都已經有好多隻噶啦。咁呢，我擺翻入去先。呢個天攞呢就要攞去搞嘅。好 ，OK。雞蛋擺度先啦，好煩啲雞蛋。
跟住 quantum 好，天就呢度燒。咦？冇？咦？大家覺唔覺有啲問題呢？咦？點解我啲 item ducks 同埋 redstone furnace 冇晒嘅？咦？大件事，我啲管呢？有北大件事，我仲做咁多嘢添。我瞓一瞓先吓。頭先有冇喺度嘅呢？咁大整蠱 ？Hush！ 好驚啊！我會唔會連嗰個咩都冇埋呢？仲有冇嘢唔見呢？好驚啊！睇下先，啲 condition 灰得佢都冇晒，我又冇 update 到嘢啊！咁大件事，睇下先，部機依然運作正常，我就應該冇乜嘢嘅。唔通我地獄又折返？好，等我一陣啊。點解我啲嘢冇晒嘅？哎呀，呢啲唔理啦，竹同小麥，我啲得仲緊要啊！喺度啊，好。唔緊要，我停一停機睇下發生緊咩事先啊！哇，好驚啊！